大家好，我叫一鳴啦，我係 Lab 嘅 designer。咁今次好開心就可以同海洋公園去合作啦。透過今次嘅合作，咁就海洋公園又揀咗一系列佢哋園區嘅動物。咁我哋又將佢哋園區嘅動物擬人化，做一啲唔同嘅 IP character。今次我哋推出呢個潮流玩具系列就叫做 OP Neighborhood。設計嘅靈感呢，就係嚟自動物嘅日常啦。想像過就係每日佢會面對唔同嘅遊客啦。咁喺佢動物嘅角度會係點樣樣呢？咁我就想用呢個主題去突出佢哋嘅性格。我哋嘅設計呢，都希望可以打破傳統啦。咁每個角色可愛得嚟，亦都有加入少少反叛嘅性格啦，突顯佢哋每個角色嘅個性嘅。每個公仔都會跟一張 animal card 嘅，咁嗰張卡其實都係講緊嗰個動物嘅一啲特性啦。咁希望透過張 animal card 更加了解嘅動物，同埋增加佢哋對嗰個動物嘅興趣。希望大家嚟到海洋公園咧，認識呢班有故事嘅鄰居啦，同埋可以帶一隻返屋企嘅。